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啊，啲雞頂哇！咁多碗啊！呢個咁早訂嘅點解？哦，佢有時咧，人哋平時食噶嘛。平時食㗎？係啊，大魚蛋，長洲大魚蛋。我長洲嗰只，係啊，嗰只好乸大粒喎。未知呢只咯。你有冇去長洲食過啊？你有冇食過啊？我有食過啊。好乸辣㗎，我嗌嗰啲辣，普通辣嗰啲都辣到你碌地㗎。唔係你辣可以加嗰啲加鹼啊嘛，人哋都話加鹼㗎。係啊，我上次好多年啦麻辣咯，哇！食完之後我都去買盒牛奶嘅要。喂，好多年咯喎。係啊，嗰時我仔細個我先同佢去嘅，嗰啲芋頭都係㗎。我哋去嗰時咧，去嗰時先炸，係咁樣咧，即係冇擺落去，一擺落一蒸咧，有啲芋頭咧腍啤啤咯，係咁樣咯。即係所以我哋一我打即係當日咁咪炸咗佢，係炸咗佢，跟住咧鋪咗個底，跟住即係佢唔會覺得腍啤啤。如果預製菜嗰啲咧，嗰啲芋頭炸定咧，如果有芋頭嘅成分咧，係啊，炸定咧一雪咗佢咧，嗰啲芋頭咪腍啤啤，即係芋頭腍啤啤咁樣咯。哦，OK。我淨係知外面好多盆菜咪全部急凍嘅咯，成嚿冰嘅咯。哦，佢嗰啲係整定噶嘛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啲芋頭咧就當日炸嘅，係啊，嚇，當日炸完之後就擺落去個盤菜嗰度，咁咪啲芋頭味嗰啲會好似腍啤啤咯。當然你煲嗰時咧，煲嗰時都會腍啤啤嘅，都會腍嘅。睇下你會唔會話食咗啲材料先咯。明白。嗱，好似咁樣炸咗佢，咁皇室都係啦，冇錯，我最怕食盤菜係所有嘢都一個味道。一個味道啊嘛。OK，你本身如果咧盤菜啲汁咧一試落夠味咧，你其他啲食落去咧會鹹噶啦，因為其他啲已經全部咧，即係我哋已經煲好咗入咗啲味啦嘛，係啊，即係起碼都有7、8成味啦嘛。咁你盤菜汁再夠味嚟講咧，你咪全部好鹹咯。係啊，啊，佢越煲越收縮噶嘛啲汁啊嘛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啊將嗰啲所謂我哋叫做精華啲汁咧濃縮埋一陣，你咪覺得好鹹咯。係啊。呢個咩蠔啊？有冇啊？金蠔啊？邊度㗎？嚇，流學生嗰啲咧。你呢度整咩啊？整嗰啲鮑魚汁嗰啲咯。自己整嘅都係。係啊，整嗰啲咯，咁樣即係餵咗啲嗰啲金蠔，咁啊鮑魚。有冇話點整啊？你呢個汁？老雞翅肉嗰啲咯，火腿嗰啲咯。哦，即係平時煲湯嗰個汁。唔係，我煲鮑魚嗰時咪煲埋咯。我哋有時煲鮑魚啊嘛。你嗰啲咩㗎？肉雲雀寶起咗出嚟嘛？睇下先，唔係呢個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肉環雀寶。肉環咩啊？柱寶。肉環。瑤柱啊，瑤柱寶，係咯。都係落少少鮑魚汁落去。冇錯。俾翻啲色佢。唔係，等佢有一味。我哋炒埋個咖喱，鋪嗰啲材料擺好晒，咁你最尾先打個汁上去。即係最尾我同你講呢個所有啲汁，跟住再溝啲個煲鴨骨汁，咁就得啦。搞掂啊！你睇下，喂，真係幾好膠，佢啲膠啊，呢個冇影，我話俾你聽啫。驚嗰啲人話你哇咁污糟嘅咩？哦，即係有膠質咧，佢先令到嗰啲嘢咧鑊嗰度會黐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睇晒未啊？仲有一蝦，盤菜大盤，即係撈啦盤滿啊嘛啲人。係啊。意頭啊過年啊嘛，又二來咧又豐富咧嗰啲。係啊。成幾廿樣嘢係嘛？啱啊。咁你仲未計呢個底咧？嚟呢度咧，一計。係咯。係一計。睇你炸咗個蝦先。係啊，炸咗啲蝦。炸蝦嘅技巧咧就係咧板油啲落。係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蝦會霉，咁你咧慢慢逼到佢乾身脆皮咁就得啦。嗱呢個，呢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即係你中途咧冇生火，你生火咧成個蝦咧嗰啲咧有曬油。咧屋企咧好多人驚咧油控制得唔好咧，會爆啊咩啊嘛？椒鹽啊？
係啊，我哋教咗呢啲椒鹽嗰啲味。我哋依家打咗呢盤菜汁先。好，嗱呢只咧就係平時嘅咧，我哋煲啲鵝腳啊、鮑魚啊、花膠啊、蠔豉啊啲汁，係係啦啊。咁啊依家倒埋落去先。嗱，即係呢個係已經係精華之中精華啦。跟住咧，精水喺度。係啦係啦。我哋點解我叫絲黃汁咧？就因為咧，我哋平時咧，比如咁講啊嚇，有盤菜嘅，即日有盤菜嘅，我哋就會加咗啲個寶牙汁。係啊俾大家睇下呢個寶牙汁咁樣啦。我哋就加呢個落去。個寶牙汁入邊有啲咩材料啊？哇，好多咯！烏雞啊，我見到。老雞啊、赤肉啊、筒骨啊嗰啲嘢咯，螺片啊嗰啲嘢咯。咁啊我之前我啲片喺嗰度有嘅，咁啊我哋就加翻啲落去。係啊。加翻啲落去。咁樣咧。嗱呢個汁咧，本身嘅所有啲盤菜啲精華啲汁喺度啦。跟住你想試下？仔，我試過。我到時連30晚同你攞盤菜就得啦。冇問題啊！咁加少啲胡椒粉，好，少少麻油，咁樣啦，即係將嗰啲味道提鮮佢，咁樣啦。今日呢個盤菜汁咧，我哋通常咧係唔會好濃味嘅，係頂晒籠咧，即係80味多啲嘅，係，因為你所有啲盤菜咧嗱，啲所有啲盤菜都有晒味啦嘛，係啊，咁樣咯，所以唔需要太過濃郁嘅。如果太過濃郁嘅咧，咁你咧越煲越收縮咧會鹹嘅。明白。好，我哋買埋個汁佢先。即係我哋個計嗱啲鵝腳啦、蘿蔔啦、豬皮啦、蓮藕啦、北菇啦，係嘛？枝竹啦，枝竹喺邊啊？誒，枝竹喺呢度啊。呢個我最中意喎。係咩？今年整多啲枝竹俾你。啲蘿蔔係嘛？蘿蔔啦，蘿蔔喺呢度，餵咗嗰啲嘅，係啦。攞咩餵啊？一樣因為攞啲豉油醬嗰啲嘢咯。哦，豉油醬啊，蓮藕咪用個南乳醬咯。係啊。豬皮咪用個咩咯？同埋個沙爹豆瓣醬。即都係分開整嘅。花生醬係全部分開嘅。係啊。北菇咁嘅啫，北菇都係用佢少少鮑魚汁㗎，鵝腳嘅啫，咁嘅汁咯。係啊。好，咁啊依家我哋準備砌埋落去。嗱呢個台灣貢丸、長洲大魚蛋咖喱，係啊，芋頭、燒鴨。我哋啲水晶雞，係耀華廚寶，係鮑魚、金蠔、花膠、椒鹽蝦，靈魂就係我哋呢個私房秘製汁。明白。好，我哋開始砌。即係預訂咗就當日整唔㗎啦。係提前兩日預訂。係啊。係啦，咁樣我哋依家就即，比如咁你咁講，你依家今日17號啊嘛，當你18號好。係啊。你攞咗 order，提前攞咗 order，我哋咪即日整咯。係啊。係啊。明白。OK，咁啊，我哋開始嚟嚟。首先我哋攞咗個貢丸嗰啲嘢先，倒落去得，倒落去個，係啦。咁你砌其他芋頭。魚蛋，跟住落雞，燒鴨，好，跟住就係唔係可以金蠔先，冇插落去，就喺呢度得。如果唔係驚你咧跌一跌落啲人咧又揾唔到啦，係啦冇錯啦。好，呢個你講呢個擺呢度都得嘅。嚟，喂，係冇錯，啲做盤菜都辛苦啊，其實。係啊，咁多工。呢度你想呢度啊？睇下食花膠。鮑魚擺上面咧，就咁擺上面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淋埋啲汁落去。咁咪差唔多啦，夠噶啦。哦。如果佢
佢鹹咧，個鹹咧，我哋建議佢咧，如果你有平時有啲即係咁講，有啲湯咧就加湯，冇湯你就加水咯。OK。因為本身呢個湯咧好濃縮咗啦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因為你所有啲嘢咧，我哋全部燜好曬入味啦嘛。係啊。你即係你冇話咧，有時咧話90%啊或者夠味啊，咁啊起碼都要有7、8埋啲味啦。啱啊。係啦，OK。即係加水就得啦。加水夠啦，如果唔係驚你有啲人咧煲煲下佢濃縮咗咧會鹹啊嘛。係咪咯？私房汁秘製，私房汁秘製我哋今日介紹就係私房汁秘製盤菜。嗱呢個盤菜咧，我哋有6人嘅份量，8人嘅份量，12個人份量嚇，冇所謂㗎。最緊要嚟講，你俾個意思我，比如講我想8位嘅，咪加位數上去咯，10位都得，係嘛？不過你10位，不如計12位，係嘛？即係過年最緊要好意頭啊嘛，盤滿啊，撈到大家撈到風生水起啊嘛。好，整個大盤菜啊，咁樣呢個咧就係咧6人嘅份量嘅。不過嚟講咧，哇都好超級巨無霸。呢個就係六位嘅價錢就1988啊，12個人份量嗰啲咧就係2988啊咁樣。OK，好，你唔送貨㗎嘛係咪啊？嚇？唔送貨㗎嘛？我哋唔送貨㗎，我哋冇咁樣。咁如果觀眾買咧，要自己嚟攞，自己自取，或者叫車過嚟自己攞咁樣。冇錯，係。好啊。OK。好啊，咁你到時留2份俾我啦。冇問題啊。係咯，我要2個細㗎啦，唔使大㗎啦，2個細得㗎啦。OK。係咯。你到時話俾我聽咩？係咯。OK。